九哥嘅物價咧，全部都好實在，6蚊6嘅呢碗牛肉蓋飯，吊燒雞 O 唔 OK 啊？呢個絕對 OK，新興雞炒100人，好有雞味。咁而家仲有啲咩推介？沙蟲粥啦，68蚊1斤。另外你可以加啲白貝落去，我哋而家白貝搞特價，1蚊1斤。Hello， 各位兄弟姊妹，已經好耐冇拍過我哋九江嘅美食啦。今日要去嘅呢間店呢，其實我已經心癢癢咗好耐。聽聞呢，用10蚊就可以食到漂亮飯嘅地方 ，Let's go！ 今日呢間店啊，行路過嚟就食到啦，因為佢就喺我公司對面咋。跟住嘉義就跟住本地人就你一定揾到好嘢食啊！到啦，就係呢一間大飯堂啦。哇！一入到嚟咧，呢度真係實在太誇張啦，完完全全就係開放式嘅廚房。哇！而家5點啫喎，全部嗰啲嘢食啊，已經係琳琅滿目擺晒喺度噶啦。哇！呢度真係超多嘢食啊，有桑拿嘅氣片機，10蚊咧，你平時喺出邊食唔到啲咩？但係呢度咧，你可以食到6蚊6嘅牛肉蓋飯啊！咁我想問下呢度有咩推介？吊燒雞 O 唔 OK 啊？呢個絕對 OK，新興雞炒100人，好有雞味。咁你哋呢度嗰啲牛肉嘅話咧，推介點樣去食比較好啲嘅？麻辣配牛骨湯啦。你哋嗰啲牛肉係邊度嘅牛肉嚟㗎？新疆西門控牛咯。咁而家仲有啲咩推介？沙蟲粥啦，68蚊1斤。另外你可以加啲白貝落去，我哋而家白貝搞特價，1蚊1斤。佢呢度嗰個燒雞咧都係現烤噶，上得非常之快。呢個係68蚊嘅新興雞。哇！你睇下成個皮，辣辣聲咁搣開嗰陣係。聽唔聽到嗰啲聲啊？係超爽嘅嗰個皮，食落去咧鹹香適中，啱啱好入晒味。最正係嗰啲雞油啊，啱啱好流出嚟，包住晒啲肉汁，呢度係最正。嗱，要睇嗰啲雞質靚唔靚咧，當然要試埋呢度嗰啲雞胸肉啦。成個肉質係超嫩，滑到透光嘅大佬。6蚊6嘅呢碗牛肉蓋飯，我就想問下你哋，一次過嚟可以食到幾多碗？九哥嘅物價咧，全部都好實在，你睇下，真係嗰啲牛肉咧，全部都鋪滿晒啊！而且你睇下嗰啲汁啊，係多到咧，連嗰個碗底啊都唔係白色嘅嗰啲飯。佢呢個嗰啲汁 OK 啊，超好送飯啊！咁嗰啲人咧，多數嚟呢度都係開鍋會比較多。今日我都叫多2個炒餸，試下呢度嗰啲味道點樣。爆炒豬雜38蚊，呢個份量38蚊，我覺得係 OK 喎。食過去係新鮮嘅豬雜，而且佢嗰啲酸菜咧唔會太響嗰個味道。咁到咗我最注重嘅豬腸，係處理得非常之乾淨嘅。嗱，咁開始進入我哋嘅牛肉主題啦。咁我就叫咗一個鴛鴦鍋底，有呢個牛骨湯嘅，同埋呢一個麻辣湯底嘅。先俾你睇下牛肉嘅品質先。呢個係牛花邊，成個咧係真係新鮮到黐晒碟唔跌噶啦。仲有叫咗五花子吊龍，話你睇下佢呢個麻辣湯底，一睇就知佢靚。落啲吊龍落去試一試先，因為佢而家切得好薄啊，幾秒就食得啦。哇！你話夠唔夠食？我睇片流口水啊！呢個畫面真係。點解我話我中意呢度嗰個麻辣湯底？因為佢加埋番茄啦，同埋嗰啲冬菇落去啊。成個味道又麻又香，而且嗰啲牛肉係真係新鮮牛肉，食落去咧超嫩過呢個牛肉香。你哋都知道啱去完汕頭翻嚟咧，要食到呢啲咁靚嘅牛花子嘅話咧，我同你講，汕頭嗰邊咧你冇100幾蚊斤你係食唔到啊！五花子嘅肉質咧係更加有嚼勁，而且好爽啊！因為佢好多嗰啲金愣住，俾你睇下呢個牛花邊嘅紋路靚到成個大理石咁啊！呢個咧亦都係去浸佢呢個清湯，食佢個原味咧咁啊最正啦！仲係粉粉紅紅嘅成個牛肉，你睇下嫩到啊！即係你話如果係計食牛肉計咧，識食嘅肯定揀花邊，而且呢個油脂分佈咧又夠晒均勻，超香嘅呢個黃牛肉味。嗱，咁我就叫多個88蚊嘅牛尾湯，有啲牛骨，然後有啲牛尾，佢仲有啲花生啊、藥材啊、蘿蔔啊、紅棗啊落去一齊煲，所以佢成個色澤咧都係奶白啊，好清香，而且嗰個藥材味嗰個味道好濃，男人飲多啲好啊呢啲，又補鈣，而且咧飲完咧又可以成個男人又翻晒嚟喎。沙蟲白貝粥，哇！俾你睇下，超多料又係1蚊1斤嘅白貝，68蚊1斤嘅沙蟲。先試下佢呢度嗰啲沙蟲先，超
鮮到絕炸，無可挑剔嗰隻。即係如果你今晚咧睇住呢度咁靚嘅環境，齋食個6蚊幾嘅牛肉飯都值啊！如果你多人少少嘅話，再叫多個咁嘅粥，你想食牛肉嘅，再加埋啲牛肉落去，一樣係咁 perfect。嗱，最後同你公佈啦，今日食咗3款半斤嘅牛肉，加埋爆炒嘅豬雜啦、牛米湯、沙蟲粥，仲有成隻燒雞，仲有呢個牛肉蓋飯，埋單係456蚊。但我可以同你講啊，今日我哋成圍台嘅呢個份量咧，真係足足夠7到8人食嘅。同埋呢度嘅品種啊，真係多。如果你都想食到靚嘅雞同埋牛肉嘅話，記得過嚟我哋九江啦。好多嘅家庭主婦啊，或者係飯店嘅人咧，都係誤解咗一樣嘢，認為炒飯咧，炒冷飯先係炒飯啊嘛。係。其實錯㗎。九江人，九江味食到啲人靚啱嚟。九江有間餐廳已經開咗30幾年啦，被評為佛山嘅老字號酒樓，而且裏邊仲有個中國嘅烹飪大師坐鎮。你哋又知唔知邊間？今日我哋去嘅呢間餐廳可以講係陪住一代九江人嘅成長，快啲跟我嚟啊！呢位就係日日新嘅老細，亦都係大廚阿輝哥啊！阿輝哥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點解咁多年都可以堅持傳承九江菜？因為咧呢個係一個使命感，個個都唔做咧，咁啊冇人做呢樣嘢。因為我哋九江菜咧其實好優秀，味道啊係以和為主。嗰啲先輩們創新咗咁多九江嘅傳統菜俾我哋咧，作為後輩咧就一定要將佢傳承落去，研發更多新嘅九江菜。而家咧就招收徒弟，將呢個海鹽九嘅菜發揚光大，廣收徒弟傳承落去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試下呢度嗰啲特色菜先啊！首先嚟一個九江嘅蒸排骨，嗱，先裹咗呢啲醬，然後再加埋豆豉，好香啊！呢個九江蒸排骨咧，我創新咧就加咗酸梅醬啊、陳皮碎啊、牛皮碎啊，更加豐富、更加開胃、更加有神秘感。咁啊，我會見到咧搭配一個豆豉啦，應該點樣去食法為之好咧？呢個菜咧就要攞牙籤食最好嘅，因為牙籤佢掛汁掛得多。再試下呢個口小鴨，輝哥話咧呢個都唔可以斯文食噶，要出盡力咁樣去食先食到佢個美味。你真係連骨你都想串埋啊，好入味啊！呢個丑小鴨，佢呢個丑小鴨嘅做法好似有啲似豉油雞，嗰個醬香味好濃呢個。佢呢個炒飯咧，睇住佢啱啱蒸出嚟啦，但係咧實在估唔到，原來佢咁乾身啊！睇下粒粒分明噶，即係估唔到佢炒出嚟呢個飯係煙煙韌韌噶，油皮咧唔會太長，係會有層次感嘅嗰種感覺嚟噶。呢度嗰啲排骨汁全部都係精華嚟噶，梗係要撈埋一齊食先啊，好送飯噶啦！你呢個油皮炒飯咧，真係好出名，好多人都慕名而嚟過嚟食。咁呢度你有乜嘢秘訣啊？好多嘅家庭主婦啊，或者係飯店嘅人咧，都係誤解咗一樣嘢，認為炒飯咧，炒冷飯先係炒飯啊嘛。係。其實錯㗎，你想佢炒飯好飯味，一定要新鮮蒸出嚟嘅飯，或者係煮出嚟嘅飯。所以我哋咧就用蒸嘅飯，趁熱撈啲蛋，等佢散開。炒嘅時候，蛋可以吸油，亦都可以分散。趁熱去炒嘅咧，佢就飯味好又鬆化，咁完。30年時光嘅新餐廳，堅持傳承九江傳統菜。如果你哋都想打卡九江菜，不妨嚟呢度日日新試下輝哥出品啦。你究竟係賣特產定係賣農家菜？而且啊，真係呢一種唔加一滴水先可以做出咁鮮嫩多汁嘅雞啊！九江人，九江美食到啲人舐舐嚟，今日帶你哋去一間隱世嘅農莊，齋聽個店名咧就已經夠晒正裝啊！想知道去邊？跟家而嚟啊！哇，一入嚟咧就成間寶藏小店一樣啊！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屋企嗰啲私家貨嚟噶。哇，呢度仲誇張啊！全部咧都係嗰啲鄉下特產嚟嘅喎。嗱，呢條視頻啊，咪啦話俾你屋企嗰個老母聽啊，唔係肯定嚟掃貨嘅啫。哇，呢度咧居然有埋細個先有嘅呢個揼揼餅啊，仲要有埋呢個水煮花生同埋呢個炒米餅啊！呢鋪咧仲使食飯咩？齋食特產都夠飽啦！阿老闆娘，你究竟係賣特產定係賣農家菜嘅啫？你睇下呢度冚鬼都係你嗰啲特產，多到離晒譜喎！其實咧，我做特產做開6年噶啦，嗱，每一個月呢啲土特產貨啊，我都會翻鄉下攞2次嘅。我哋啲街坊咧都係提前預訂嘅，幫襯咗我哋好多年噶啦。哇，老闆娘嗰啲酒都好多喎，咁有邊啲咧係俾條仔飲係比較好嘅咧？俾條仔飲嘅咧，嗱，就呢啲奧大力酒，哇，呢個有咩功效？滋陰補腎，仲有壯陽啦。哇！你覺得同我整翻幾杯俾阿強飲？阿強飲。喂，強哥仔，今晚嗒真啲咯喎，個女朋友幸唔幸福就靠晒你咯喎。嗱，呢一個野生嘅金絲蓮浸青頭鴨咧就258蚊啊，啱晒平時一家大細啊。如果你哋平時早上起身咧有2聲咳咧，飲啖湯就啱晒噶啦。嗱，浸呢一個青頭鴨咧就唔急得嘅，我哋先整翻個靈魂味碟先。
咁呢個鴨喎，我哋梗係要慢慢浸佢啊，慢慢嘆佢啦。我覺得成個湯嘅呢個味道咧，甘甘涼涼啊，結合埋呢個鴨肉嘅鮮甜味咧，真係夠晒正啊！老闆娘，你呢啲野生嘅金線蓮咧，同普通嘅有咩唔同啫？佢係咁嘅，野生嘅金線蓮咧，就係同野生嘅咧嗰啲紋路係有區別，主要係聲沙、喉嚨痛。食咗佢就比較後果顯著啲。餸飯神器大頭菜炒花腩先28咋，佢係自己醃嘅呢一個大頭菜，鹹香醒胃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嗱，呢一啲花腩咧係要咁樣肥肥地咧先夠野味噶，而且呢啲餸啊真係得農莊先有得食噶咋。哇，齋聞咧都已經夠晒香啊！新鮮出爐嘅經典電飯煲焗雞啊，先98蚊啊！嗱，你唔好睇佢好似好簡單咁樣啊，其實佢裏邊咧已經係塞滿晒呢一個配料噶，而且啊真係呢一種唔加一滴水先可以做出咁鮮嫩多汁嘅雞啊！嗱，你睇下，仲要嗰個雞身咧已經係焗到焦焦香香噶，非常之有食慾啊，係咪啊？嗱，喺選料上咧，呢個肉質真係已經係濕水棉花冇得彈噶啦！嗱，佢係真係吸收晒呢個五指毛桃嘅香味啊！真係你要過嚟試過咧，先知道佢有幾好食噶。作為地道嘅農家菜，點少得臘味煲仔飯啊！嗱，又係佢自己生晒醃製嘅呢一個臘腸啊、臘味啊，做到肥瘦適中喎，聞落咧都夠晒香噴噴啊！主要咧，我真係俾老闆娘原生態嘅經營理念咧感動到啊！今鋪咧真係飯都要扒多幾啖啊！食完呢一餐先知道乜嘢係平靚正嘅天花板啊！今次咧街坊價就可以食到山卡啦，風味啊！收藏好視頻，你值得擁有啊！呢度嗰個糖水全部都係5蚊、6蚊、8蚊、4個半、5蚊。今日帶你哋去一間係本地人介紹先知道嘅黐線級糖水鋪喎，而家居然仲有5蚊一碗嘅芝麻糊喎！今日挑戰50蚊食10碗嘅糖水，跟街而嚟啊！嗱，就喺呢一間啊，仲開喺地鋪喎，你話佢係咪黐線㗎？嗱，你睇下呢度幾多糖水啊！攞飯啦！日個冰箱有咩先？哇，又是滿晒喎！喂，有住多啲新品用嘅吓？係啊。呢個咩呢個？係有啲玫瑰花膠啊，選梅凍蛋冷凍雪梅涼啊。咁都係自選環節啦。嗱，你先睇下呢度嗰個糖水，全部都係5蚊、6蚊、8蚊、4個半、5蚊。嗱，今次過嚟啊，嗰啲品種咧比上次仲要多啊，一共叫咗12樣嘢，睇下最後有冇超標先。試下佢呢一個杏仁糊先啊，因為而家夏天嘅關係咧，佢加埋呢一個雪糕啊，仲要係選用光明嘅雪糕啊！哇，睇見都想食啊，仲要加埋呢啲桂花，好香。試下佢呢一個雪梅涼先，聽佢講好似係話2蚊半啫喎。佢呢一個雪梅涼咧，裏邊真係有餡嘅，你睇下。試下先啦。嗱，佢呢度咧有埋呢個煎湯圓啊，啱啱煎喺醬卜卜啊，你睇下，又脆又甜，爆晒出嚟呢個芝麻。香蕉船就見得多啦，龜苓膏船咧就真係第一次見。老闆咧，呢個係咩膠啊？呢個係玫瑰花糕。玫瑰花糕啊，即係佢出邊呢一層係呢個椰汁玫瑰花。椰汁玫瑰花，試先，真係好清新啊！呢個佢真係誇張噶，連5蚊嘅芝麻糊咧都咁大碗喎。咁熱嘅天時啊，我最中意嘅都係呢度嘅芒果凍同埋班蘭凍，仲有埋呢個酸梅凍啊！你睇下，喂 ，QQ 彈彈好得意啊！呢個，哇！而且咧呢個芒果凍係有埋呢個西米啊、椰汁噶，啊，好正啊！呢個，嗱，呢杯嘢啊架勢啦，得呢度先有噶，係呢一個小麥草青汁啊，係咪你自己種噶靚？就係靚阿婆啊！就係啊，靚啲就係啲青草啊！哇，估唔到咧，佢咧係自己種、自己榨、自己賣咧飲，真係犀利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呢張圖嘅細白刺咖啡啦。嗱，其實咧我真係第一次飲呢個細白刺咖啡，而且係8蚊啫喎，真係算係我飲過最平嘅咖啡啊！呢個價格。老闆娘，我想問下你咧。你呢啲芝麻糊啊，同埋呢啲杏仁糊都唔會入磨定㗎？係啊，就做咗啲預備功夫咯。哦，即係提前都喺屋企先榨定啲汁先，然後過到嚟呢度咧就將佢雪。係啦。咁其實我見到你呢度嗰啲價錢咧，普遍都係5蚊、6蚊、8蚊，好親民嘅價錢。係啊，我哋理念咧就係傳統嘅街坊價，用傳統嘅材料做出呢個既符合大眾消費嘅。咁其實呢度係主要做街坊單嘅。係啊，即係讓利俾街坊。
方，我哋又有份工，又有啲嘢做啊，大家開心。嗱，最後公布價錢啦，12樣嘢埋單69蚊，咁你哋自己話抵唔抵啦？真正做到咁樣嘅出品，咁樣嘅價格，真係已經係冇得頂噶啦。咁希望咧，視頻睇到呢度，你哋可以喐下隻手指公，為呢一個全城最後5蚊嘅糖水婆點個讚啦！就日咖啡九江店俾我第一感覺咧，就係比佢以往嘅所有版本都係要低調嘅。其實呢度本身個地方係一個舊碼頭啦，會係一個咩原因會令到你想將佢重生？其實我第一個感覺嚟嗰陣時咧，呢一個濕地同埋呢個日落，其實係都係比較虛脫嘅場景。呢個地方最吸引我嘅咧就係呢條連橋，之前嗰啲元素全部保留喺度。Hello，有冇睇到我而家身後超多車啊？冇錯啦，浮日咖啡咧已經開到嚟我家門口九江啦，大家要睇下。咁呢個九江店咧，俾我第一感覺咧，就係比佢以往嘅所有版本都係要低調嘅。咁呢度一樓咧就呢個落單區啊，頂咧仲可以睇到金魚噶。2層天台可以俯視成個江景，負1樓有壁爐大台，戶外嘅懶人樓梯長廊都可以一直延伸到江邊。咁其實有好多60後啊、80後嘅人都知道呢度以前咧就係海心沙嘅舊碼頭嚟噶。嚟到呢度咧，梗係要試埋佢哋嘅出品啦。戴咗手套先。咁呢一個咧係墨西哥嘅牛肉芝士薄餅，俾你睇下。呢個咧係38蚊一份。佢呢個係原烤啊，嗰個牛肉味咧都幾香，同埋嗰個皮咧都比較薄，好脆啊。咁我哋都試下呢度嗰啲蛋糕，專登叫咗2隻款，乜嘢都要試下。嗱，咁而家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博雅絕選千層蛋糕，俾你睇下，係咪好得意啊？我上邊嗰陣嘢咧好似啫喱咁樣彈啊彈啊。好香嘅呢個茶底味呢個，再試埋呢一個生烤波波千層。講真，我真係超中意千層。睇下呢個朱古力夠唔夠多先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真係想食蛋糕嘅話，唔好等太耐，咪真係會溶噶。我見到下邊咧有超多嘅呢個朱古力碎啦，同埋朱古力球啊。食落去係超綿滑嘅呢個朱古力味。再試下呢杯顏值超高嘅藍眼淚先，飲落去咧比較清新之餘咧，帶有點點鹹鹹嘅海水味。咁呢度嘅嘢飲嘅話咧，美式就18蚊一杯，咁好似呢一啲拿鐵嘅話咧，基本都係20零蚊咧，咁就有得飲噶啦。阿劉總，浮日咖啡呢個品牌咧，就好多人都知道。咁其實而家九江店嘅話係屬於第幾間？喺第10間。其實呢度本身個地方係一個舊碼頭啦，會係一個咩原因會令到你想將佢重生？其實我第一個感覺嚟嗰陣時咧，呢一個濕地同埋呢個日落，其實係都係比較虛脫嘅場景。加上呢個建築都比較有特色。呢個地方最吸引我嘅咧就係呢條連橋，之前嗰啲元素全部保留喺度嘅。成個布改期大概係有幾耐咧？整咗成半年差唔多。咁呢間店你哋又可以打幾多分咧？你哋有乜嘢好嘅提議咧？我哋一齊喺評論區互動下。